中山買樓邊度好？提前帶你摸一摸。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阿豪啊。今日我哋嚟到石岐嘅益彩匯呢個商圈睇一套非常之溫馨嘅精裝修兩房。咁可能有啲朋友仔亦都唔知道呢個位置係邊度嘅，咁我就簡單講下啦。呢度係位於我哋嘅石岐同東區嘅交界之處，亦都係我哋城區唯一一所電子科技大學中山學院嘅位置。咁呢所學校咧，大概會有2到3萬名嘅學生喺呢度返學嘅。咁平時一到落課時間咧，呢度咧就非常之墟冚㗎啦。咁特別係到咗夜晚，前邊呢條街咧，大概會有幾十檔嘅流動攤檔會出嚟擺攤嘅。咁就各式各樣嘅美食咧都應有盡有，而且物美價廉啊！對於吃貨咧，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友好嘅。咁除咗飲食啦，咁我哋呢度嘅出行咧，亦都好方便嘅。呢度步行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地鐵18號線康華站嘅出入口啊，同埋前邊呢度就會有一個樣樣巴士嘅巴士站。咁去廣州、深圳、珠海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一站就可以即到啊。咁當然我哋呢個原本就係一個商圈，咁但係去我哋嘅石岐大信金座商圈同埋華潤萬象匯嘅呢個商圈咧，亦都係非常之近嘅，所以呢度吃喝玩樂、生活出行都非常之便利。咁所以今日我非常之推薦呢個單位。下邊我哋而家就上去望一下。嗱，咁點解今期咧我要影呢個單位咧？因為呢個單位有2個特點。首先，我哋出嚟睇下呢個23樓嘅東南向景觀先。嗱，我哋鏡頭打出去，而家咧呢個位置咧可以睇到差唔多成半個城區啦，富日 Top Park 啦、Coco City 啦，同埋我哋嘅遠洋世家，乃至我哋而家下邊嘅都係一啲別墅型嘅小區嚟嘅。呢個視野非常之 OK， 非常之開揚，東南朝向㗎啊！呢個係第一點。第二點咧，呢間屋咧保養同埋裝修係 very good。而家呢個設計嘅 designer 非常之溫馨嘅。咁加埋我哋呢啲家私電器嘅配套咧，基本上你後期就係拎包入住，可改動嘅空間係非常之少，咁就慳時慳力慳心機。咁呢啲單位咪最適合我哋咯。咁我哋簡單睇下個格局，呢邊咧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空間嘅尺度感咧亦都係 OK 嘅，而且出邊咧亦都係帶一個生活陽台嘅。其實我平時咧經常都講，生活陽台對於我哋日常家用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我哋好多閒雜物品啊都要擺放㗎，係咪？咁所以就擺咗喺生活陽台就 OK 啦。咁呢度入門口位咧，亦都有個入戶花園，咁可以擺下我哋啲鞋櫃，後期再配搭一個裝飾櫃就 OK 啦。咁我哋可以睇下成個客廳餐廳嘅一個尺度咁，84.7個平方，其實呢個開間咧亦都 OK 嘅，3.4米嘅一個開間，咁就樹廳嘅一個設計啦。咁另外一個彩蛋，大家要聽下啊，我都係啱啱先了解到嘅。咁業主同我講咧，佢特登咧喺美國進口咗呢2張床墊翻嚟，每一張床墊都超過1皮嘢啊！呢邊咧就係南向嘅主人房啦，配搭埋我哋一個1.8米嘅大床。南向嘅景觀亦都係非常 OK， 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啦。咁呢個公共衛生間咧，後期咧亦都需要稍為做一下乾濕分離咯。咁對於我哋後期用更加便利啦。好啦，咁再講翻呢個位置，其實呢個位置咧都非常之方便嘅，不論出行啦，同埋生活啦，亦都係基本上好慳心機嘅。咁如果呢套單位你覺得都 OK 嘅，可以點個 like 後台發一下俾我，同埋咧記得中山買樓一定揾阿豪，下期見。